算啊？嗰個奇聞啊！唔係啊，佢眼瞓到出眼淚，我想俾埋個雪奶我。好，上翻熱敷。係咧。爭少少噃 ，Damian，快啲追！哎呀！依家我哋喺 Uncle Eric 屋企。Eric。佢哋咧，去咗邊好翻未啊？誒，冇唔知喎。係啊，上個禮拜病咗啊。哦，係啊。佢話咧喺飛機嗰度咧，隔離嗰排咁咳喎，幾慘啊！咁啊大鑊啲。我哋翻嚟好啲。你小心架車。我哋翻嚟係攞咗2個 bassinet 就成行攞晒咯。有冇人同你爭位啊？本來有幾快喎，可以訓練佢哋行喎。係啊，你小心，佢摸你啲貴重物品啊！驚唔驚？係話佢招佢。飛身撲啊！唞唔到啦！要 rescue。貴獸啊！嗰個俾爸爸睇下咩嚟㗎？哇！哎呀，甩咗喎！甩咗啊！快啲追！快啲追！後邊啊，喺籮柚度啊！好耐冇玩過啦。咦？幾好做係咁轉到走。哎呀！大！啲怪獸好恐怖啊！誒，你度拍車先。點拍咧？拍得好快嘅你。其實兩拍。你拍得好好喎，黐住個 curve 喎。唔係喺呢度睇個 video 咧，你部車好似隻曱甴咁啊！一隻好乞人憎嘅曱甴喺度走嚟走去。咁大隻曱甴好驚啊！啲人都可以鼠年。圍棋老鼠。阿哥 aggressive 啲喎，啱你啦。係啊，翻到嚟係阿哥係好 aggressive。阿哥係幾勤力。你啊，喂，細佬摸啦。細佬發大水啊！喂，細佬，細佬呢度啊？誒係前啲啊，行兩架啦，係啦。俾下面啦。咁啊，呢個誒睇翻後先咩？細佬大咗，細佬。係啊。你阿哥嚟啊！但係翻香港之前係倒轉㗎。阿哥係極懶嘅。呢度係細佬。呢度，快啲係啦，有啦。努力努力。我諗你上邊咧擺啲餅乾咧，佢會飛撲啲嘅。拖住嚿江蘇餅。係啊。喂，到啦你嗰啲啦。快啲啦，努力啦。嗰隻手唔得嘅，用呢隻。好優㗎。係咩？你應該係做。但係哥真係爬得好快，睇下哥。係啊。阿哥企得起身自己。啊！講先啦。